三個中產黨，咁今日趁阿 Kelvin 翻嚟啦，咁你又講少少關於經濟學嘅話題啦。咁其實就由一本即係一個 series 嘅書開始講起啦。其實呢篇文我係一年前寫咗，咁我貼咗網上俾阿周遠睇到，咁啊不如講下即係呢一個嘅 Freakonomics， 係呢個 John Levitt 嘅 Steve Levitt 嘅著作，因為 John Levitt 好似係另外一個人嚟嘅，因為叫 John Locke， 我兩個都識嘅。唔係 John Locke 就同佢罵戰 ，John Levitt 都係另外一個學界嘅。你要俾我講先，因為我呢本書咧。我是只看第一集，你看了三集啦。而且第一集我是很多年前看，我已經唔記得曬。所以跟住我又講咗呢句話之後咧，已經冇辦法再講啦。有嘅，因為我哋會將個話題帶到去帶到香港嘅經濟學。唔係，其實我三本書都是很久之前看的，我都很多地方不記得。咁我先講下我對三本書的印象先啦。咁《Freakonomics》唔需要講啦，因為呢本書就是最多人認識，亦都係打響咗個名堂啦。咁啊，入邊有很多的例子，其實不單止是不停被人引用討論，即係而家你都會用嘅，即係譬如墮胎率，即係其實影響到美國犯罪率最犀利的一個的原因啦。又或者我哋講新墨守作弊嗰一個例子，都很多人去講過。咁但係比較少人去講，就開始就去到 Super Freakonomics。咁啊 ，Super Freakonomics 比較多人講嘅就開始有些嘢未必 exactly 係同經濟學有關的，即譬如他講環保咁樣樣啦，咁又環保其實最簡單的方法就是將啲二氧化硫射上去呢一個大氣層，咁你咪可以解決嗰個即係温室效應咯。咁啊，而我自己其實咧最中意，但係其實最唔係 Levitt 就係呢一個 When to Rob a Bank， 就係佢叫咩名啊？嗰本嘢叫做係啊第三集，佢有個中文名好鬼搞笑嘅。即首先第一樣嘢咧，其實本書咧嗰個中文名叫《蘋果骨子經濟學》。其實係唔關蘋果骨子，就純粹係因為嗰個封面咧，係表面就係一個蘋果，但實際就係一個橙咁樣啦。咁啊，呢一本《When to Rob a Bank》咧，我點解中意咧？就因為其實佢已經係好唔 Levitt 嘅原因就係、是。其實等於一個學者寫書，嗱你第一本書，你梗可以將你自己畢生研究最多嘅心得放喺本書度啦。去到第二本，你係冇可能將你每一篇文章都提升到學術研究嘅程度。同埋佢後期已經唔係點樣寫文啦。係啊，講俾大家聽。咁所以咧，佢第二本開始咧，其實好多嘢已經係好 casual 嘅，唔係好似第一本有好多學術研究論證。譬如你講呢一個持槍嗰個嘅影響，同埋嗰個墮胎率嘅影響，你好明顯睇到佢同John Locke嘅罵戰就係、是：哇！我做曬 research， 有曬證據。咁我唔係話第二本冇，但係嗰個學術味係少咗。John Locke嗰度又係有好多故仔講。係啊，不過呢個可以遲下再講啲經濟學界嘅八卦。第三本咧就直頭係純。所以在他的 blog 上有些人的留言他的 reply 甚至乎是跟他合著或者合作的作者寫的文章都放進去，所以本書很厚，但是呢如果你用 Freakonomics 的角度去看呢，其實營養度就不太高。但這本書為什麼我喜歡呢，就因為他故事夠多，比較少人提，反而呢是刺激到我思考的。咁入邊當然有好多古仔我都唔記得曬啦，我唯一記得嘅有幾個。第一個印象好深刻係咩咧？就係阿 Levitt 其實依家好強調一樣嘢，就係你要喺呢一個世界搞環保咧，其實食齋係比任何嘢都重要嘅。咁當然啦，依家已經越嚟越多人講啦，但係咁啊呢本嘢提出呢個概念其實好幾年前啦。咁 Levitt 甚至提出一個好極端嘅例子，就係話，譬如有兩個人。佢要行幾公里路咁樣樣啦，咁就話：，揸車咁唔環保。佢話唔係喎。如果你行幾公里路，而呢兩個人咧唔係食齋嘅話咧，咁不如你揸車啦，因為你揸車消耗嘅能源分分鐘少過你行完路之後覺得肚餓食嗰個漢堡包餐所消耗嘅，即係因為養牛啊嗰啲關嘢所引來嘅碳排放或者甲烷嘅影響。即係呢啲好濕碎嘅嘢，其實你好難寫一篇完整嘅文章，但係佢會有好多呢啲咁嘅 idea 會好刺激我。咁同埋我印象好深刻嘅就係佢第一個故仔，佢第一個故仔咧就講喺個炸雞店。佢話冇理由呢間炸雞店咧即係炸雞五件裝嘅平均售價係會貴過咧，係三係平均每件雞嘅、五件裝嘅即係炸雞售價咧，平均每隻雞係貴過三件裝。跟住佢諗好多原因啊，有會唔會係今日咁嘅原因，所以令到啲炸雞係會五件裝平均價錢會貴過三件裝嘅咧？你諗下冇可能咁啊，應該越多件裝嘅雞嘅平均價一定係平過越少件噶嘛。咁但係最尾佢得個結論就係、是。其實我唔使諗咁多嘢啊，可能只不過係佢計錯 set 錯價啫，即係呢啲咁樣樣嘅例子。咁睇下有幾持續，有幾普遍咯。係啊，我講個炒股票嘅仔。
就係咧誒，好多時咧啲人就諗咁點樣做法？點解佢幾點炒啊？莊家點解咁炒？好多時只話莊家有時唔記得起身，係，但係有好多人就會用好多穿作附會嘅方式去純粹解釋呢個原因係咩？好啦，咁誒 Freakonomics 其實我唔係好想主要要講呢一樣，反而講翻即係身邊有關嘅故仔啦。咁首先啊 ，Kevin 呢個我講翻少少佢呢本書嘅背景同埋我當時學界點樣睇呢件事啦。因為大家可能不知道在芝加哥裏面咧，在行內裏面 ，Levy 已經很出名㗎啦。咁佢我唔記得，大概之前之後到佢攞個 Club Medal 嘅，即係話係四十歲，唔係唔係年青年青係啦係啦，四十歲之前，即係差唔多係好多攞 Club Medal 嘅人，最終都會攞諾貝爾獎嘅。咁佢係其中，咁但係佢我覺得佢好難攞諾貝爾獎㗎啦。咁誒點解？因為佢唔迎合到主流嘅評審委員會標準，佢徒弟唔多。徒弟都不是不多，但是他不是一些很正路的，就算嗱，為什麼會這樣呢？嗱，芝加哥裏面 Levy 有個敵人的，那個叫 Jim Hackman， 咁 Jim Hackman 就攞落埋諾貝爾獎㗎啦。Jim Hackman 就做啲好認真的研究，他就批評啊 Levy 嗰啲唔係經濟學係啦，即係誇眾取寵。咁啊 Levy 咧，我上堂嘅時候咧，佢曾經喺上堂畫咗個圖，佢喺人哋面前好尊重啊嗰個 Hackman 嘅，成日講句好話。Hackman 攞諾貝爾獎嘅時候，佢就幫佢寫啲文去讚嘅咁樣，但係從來 Hackman 唔俾面佢嘅。所以學校大家都知道佢係兩個係唔啱嘅。咁佢畫咗幅圖係點樣咧？就話嗱，我有唔同嘅經濟學嘅，有啲咧啲問題咧就好難嘅，好重要嘅問題，但係基本上係揾唔到答案嘅。即好似啲問題話哦，點解？點解會有工業革命會在歐洲不在亞洲啊？即係呢啲發生過一次，你不會有數據去解釋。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話可能佢很容易找到答案，找到一個好大家信服的答案。但係問題很不重要嘅。咁佢行條路就係寧願找到一個大家信服的答案，但係可能個本身的問題不是咁重要嘅。佢頭先你講嗰個例子，話咩雙撲手嗰個故仔咧？作弊嗰個故仔咧？嗰、那個故仔佢做完呢篇文之後咧，除咗 Hammond 之外，我自己本身有個老師嘅，佢寫咩都同我講 send email 俾佢，佢話 Levy 你做乜做埋啲咁嘅嘢？即係做乜嘥埋咁嘅時間做埋啲咁嘅嘢？但係佢邊都幾似大學依家啲研究，唉唔好研究香港嗰啲話題啦，上唔到 rank 嘅。咁但係其實佢呢個點樣？佢即係上堂同啲學生講嘅話，即係教我點樣揀題目。佢就話有一次唔知點樣睇到啲咩，我覺得幾得意喎。於是乎佢就問一個 junior， 就係佢另外嗰個 coauthor， 就話喂叫得Duggan 啦，咁就問佢：喂我都幾有趣喎，不如你睇下有冇得做啦咁樣。咁啊揾到做，佢攞頭諗住玩貪過癮嘅咋，即係雙國手邊度會有人即係有會出得到好文嘅咧？哇！最終出到喺 AER， 即係行內裏邊最好嗰即係最勁嗰一兩個 journal， 唔知乜佢會收咗佢。於是乎就係咁嘅樣，個故仔就係咁嘅樣。裏邊 Freakonomics 就充滿在啲充滿住啲故仔，所以當年出嘅時候咧，我頭先講攞諾貝爾獎嗰、那個得獎者咧。在學校很不開心，就話：誒、哎，你即係呢啲咁嘅咁唔正經嘅嘢，即係覺得佢轉移咗成個經濟學個去正經嘅方向變咗正經，做埋啲誇眾取寵啊！好多人就咁，我知嘅意思係結果個人仲受歡迎，嗰啲正經啦。嗰度先學，所以佢就好唔錯。嗰度先學仔立冇錯。係啦，於是我哋有啲熟朋友支持啊 ，Levy 嘅仲要同啊，即係私底下尤其是可能即係都有唔同嘅支持者啊嘛，就私底下同話 Hammond， 佢話做你嗰啲。鬼人買咩？即係佢就係講你寫啲好正經嘅嘢就唔會有人睇啦。有少時間喺香港個即係我寫文啊，寫專欄文咁樣。你寫啲正，我想寫正經嘢嘅時候，好似即係相對冇咁受歡迎。你寫啲好似即係抽水文啊或者咩嘅時候，就多人睇啦。但係我都要更正你。雖然正經同抽水係有受歡迎同受歡迎，但抽水文都有高同低嘅。而家香港最大嘅問題就唔係抽正經同抽水受唔受歡迎嘅差異問題，而係抽水文明明係低水平，你都要爭住去 like。不過呢個我哋係第二間先。我覺得呢樣嘢我都要講一講。其實抽水文兩種，一種就係你好正經咁去做抽水文，另外一種就好抽水咁去抽水文。我哋做嗰啲嘢好正經咁去抽水文，或者好 interesting， 即係我哋做一啲好 interesting 嘅題目，我哋都係用一啲比較正經嘅方法去寫。但係而家周時嗰啲人係哦唔使啦，整個 punch line 啊，執兩嘢啊，執佢一劑啊，咁就算。咁嗰啲係啲好不負責嘅抽水文，或者抽水證個而嗰啲樣嘢充斥，咁而嗰樣嘢係我哋比較難接受。咁啊，係啊，講翻即係 Freakonomics 啦，啲意外嘅嘢啦。咁其實咧。我睇 Freakonomics 係好有親切感嘅，即係最主要原因係咩呢？
就是、因為我睇 Freakonomics 嘅之前已經追咗好耐楊懷康嘅文。係。咁楊懷康喺一週刊嘅文，其實咪就係 Freakonomics 嘅寫法咯。咁所以記得張五常咧，我覺得張五常似，因為佢就個封面上咧講到話咩骨子哥，嗰個咪賣吉仔而我先講咗先，張五常咧講真有讚到啊楊懷康，佢話你呢啲咧其實就係叫做生活經濟學嘅文。係。咁當然啦，佢話嘅生活經濟學文，其實 Freakonomics 講嘅嘢就係生活經濟學啦。但係。因為我係先睇楊惠康嘅，後先追翻張五常。咁、哦、你再睇翻埋《吉爾者言》，你咪知道原來呢一個生活經濟學嘅始祖就係嚟自張五常。係啊，唔怪之得張五常咁吹捧楊惠康。楊惠康，我覺得，我睇佢寫啲生活經濟學，我覺得個問題就係佢其實唔好生活。即係楊懷康是一個幾離地嘅人嚟嘅，佢真係一個學者嚟嘅，即係佢真係學者，佢好離地。佢寫生活經濟，因為佢咧其實我記得佢好似寫過一篇嘢咧，嗰啲講唔知咩廿四小時超級市場咁啊，美國去廿四小時超級市場，其實香港最有咩唔係即係就係惠康度攞出嚟啦。OK， 即係佢嘅問題就係佢個 approach 啱嘅，佢嘅推理都係啱嘅，但係佢真係好唔生活，即係佢唔會好似阿張五常咁，張五常係會真係會真係賣吉噶嘛。即係楊惠康嘅問題就係佢其實係一個知識分子，楊惠康是一個非常非常離地嘅人嚟嘅，而佢寫生活經濟學嘅時候，佢嘅經濟學冇問題，但係生活嘅問題。張到今日都會喜歡去翠華度食。唔係，佢生活食。我係頭先拉翻少少阿 Kelvin 講《賣吉者言》個封面啦，我記得最初版就係好似有盤吉，有畫咗只吉咁樣樣，有啲橙橙綠綠嘅吉嘅。所以點解我睇 Freakonomics 好有親切感就是、因為嗰個 Freakonomics 個封面又有個橙橙綠綠嘅橙蘋果嚟做乜鬼嘢咁樣樣。咁跟住我覺得，喂，其實當然我就唔覺得佢因為唔會抄噶啦，邊度識嚟講翻個故仔啫，係咪先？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會睇到，即係佢兩者有一個一物相承喺度咯。好啦，咁但係即係雖然而家時間夠啦，我都未講到我其實最想講嘅。其實我睇完 Freakonomics， 我好感慨係咩咧？就是、喂，我哋而家香港都繼續有好多人寫啲生活經濟學嘅嘢。但個問題咩？所謂香港嘅生活經濟學，就係頭先周英大師講嘅另外一個極端啦，好貼地嘅。講啲咩？講啲理財啊，講啲你日常生活啊，點樣樣可以令到你慳錢啊？慳錢啊！喂，但係嗰啲唔係經濟學咯，唔該。但係講呢啲嘢嘅人咧，佢係掛住經濟學家或者經濟學者咁。最嘔心啊！佢久唔久攞一兩個嗰啲今日 terminology 嗰啲專業名詞擺落去，但係其實好唔合嘅。其實係完全同經濟學係違反，甚至係違反埋佢自己嘅專門嘅即係學科。點解咁講？有一個我可以開名嘅，因為關卓照。咁佢最近咧應該好出名，因為成日都揾佢，因為佢反政府啊嘛。其實佢因為經濟學叻咯。好啦，關卓照佢最近一個例子係咩？佢就話：喂，你睇下隧道啊，你政府唔可以淨係靠減價去降加價。去降低個需求㗎，因為咧隧道有好多人用東隧咧，就唔會因為你加價而轉用西隧啊嘛。我心諗你咪黐咗線啊！喂，你而家係嘗試點啊？你嘗試推翻呢一個供求定律，你嘗試推翻增加呢一個價格係唔會減少需求。O、okay, K， 喂，最簡單，唔係我使鬼好多人咩？有人咪得咯，有啲人咪佢話有啲人咁做，咁梗係有啲人冇咁做啦。佢有問題，佢推你喺度咯。唔係，跟住我就會明白 Heckman 同埋阿 Levitt， 即係當然個層次低好多啦。嗰個矛盾係咩？喂，有好多人覺得經濟係好高深嘅，喂，你一定要引曬啲專業名詞啊，嗰啲咩阿羅不可咩不可能定律啊，或者咩 Pareto effect 啊，即係你一加曬呢啲咁先叫經濟學嘅。你淨係講供求就唔得噶，所以張五常你咪渣咯，講嚟講去都係供求定律。我咪就話俾你聽咯，一個經濟學家。基礎的供求定律咪就係搞唔掂咯，即係呢個就係我睇 Freakonomics 即係幾年前啦。譬如我最感慨地方，而家香港係充斥住一啲偽生活經濟學，喂佢哋真係好貼地嘅，但係講啲嘢係錯噶嘛。即係呢樣嘢係真係幾切合啲人成日話香港即係呢個呢啲嘢越嚟渣。係啊，就係我哋八十年代初已經有張五常寫呢個《賣吉者言》，咁即係早過美國嘅，即係早過美國用啲生活方式去介紹一啲經濟學，早人哋幾廿年。咁但係跟住。即係好似無以為繼咁樣，即係越寫越即係仲做衰做女嗰陣。係啊，依家教你點樣社交，但係仲要嗰啲 theory 係錯嘅，仲要係推翻咗你自己嘅本行業，你掛住經濟個名，即係呢個就我覺得好可悲嘅地方。好，下次再講其他話題。